慧遍布穹蒼，難料足跡不可測透，卻捨身救贖我，頌讚他永生神，傾出一生捨己為救恩，頌讚他至高神，基督恩典一生永沒有，全心歡欣屈膝敬拜，頌讚你永活神，誠心歡欣屈膝敬拜，讚美你萬世君，全為犧牲遮蓋罪疚，永遠看顧憐憫，神人滔滔施恩拯救，求一生靠着你，頌讚他永生神，傾出一生捨己為救恩，頌讚他至高神，基督恩典一生永沒有，頌讚他永生神，傾出一生捨己為救恩，頌讚他至高神，基督恩典一生永沒有。凡有氣息的都要讚美耶和華，全地都當向耶和華歡呼。讓我哋藉着天地讚美首歌向主獻上敬拜同讚美。如海就出個雲，磐石唱讚你歌聲，風雨電也歌頌，雲霧同眾吹送，全地就響聲勢無比，頌讚聲永不衰竭，全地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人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濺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地與海就出個雲，磐石唱讚你歌聲，風雨電也歌頌，雲霧同眾吹送，全地就響聲勢無比，頌讚聲永不衰竭，全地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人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濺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
所有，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落花般海中濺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聖在，聖在，聖在，神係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全能者。讓我哋用同心去敬拜這位聖潔嘅主耶穌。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我獻上頌讚到你座前，崇拜君尊救主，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敬拜屬你，敬拜屬。
多謝詩班為我哋帶出敬拜詩歌。首先代表教會咧，歡迎大家再次嚟參加教會嘅主日崇拜。唔知在當中有冇第一次嚟到嘅當中咧？我哋歡迎你我哋完咗之後，我哋有個簡單嘅茶點，我哋歡迎你留低同你再次去傾下偈㗎。好，而家我哋首先有一個祈禱，我哋一齊嚟低頭祈禱。親愛天父，今日我哋滿心歡喜，感謝你，你讓我哋有生命氣息嚟到你嘅聖殿裏面敬拜你，係完全出於你莫大嘅恩典，因為你係慈愛嘅神，亦都係公義嘅神。你創造萬物大地，你更以你嘅形象造人，你讓人有你嘅尊嚴同埋價值，你賜予人管理大地嘅能力同埋權柄，但你卻讓佢哋知道佢哋需要有安息，要知道你係神，要知道自己係受造物，你先係嗰位造物主，你先至係嗰位終極嘅掌管者。可惜人並唔明白你嘅權柄，佢喺罪惡中悖逆你。我哋都係迷路嘅羊，走迷咗，各人偏行己路，罪嘅工價乃是死。但神卻使我哋眾人嘅罪孽都歸在耶穌身上。你差派你獨生兒子耶穌基督降世為人，為人受苦難，更願意背負佢自己十字架，走上十字架嘅路，為嘅就係替代我哋嘅罪，洗淨我哋嘅不義。主耶穌，我哋感謝你，你唔單替代我哋嘅罪死咗，你仲從死裏復活，戰勝咗死亡，戰勝咗罪。主耶穌，你將一切都更新咗，我哋感謝你。請我主耶穌基督，今日願你嘅話語立定，願你嘅話語臨到我哋敬拜當中，啟發我哋對你嘅認識，提醒我哋罪嘅可怕，佢係好難受控制，係會一直延續下去。唯有依靠耶穌基督，你喺十字架上所成就嘅救贖嘅恩典，我哋先能夠從罪惡裏面走翻出嚟。親愛聖靈，願你今日與我哋同在，臨到我哋嘅敬拜當中，與我哋説話，願你嘅説話掌管我哋嘅敬拜。願你今日嘅信息提醒同埋造就我哋喺度所有嘅人，願一切榮耀頌讚都歸於我哋三位一體嘅真神，奉我哋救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今日我哋嘅經文係記載喺約翰福音嘅第8章嘅1到11節。我哋嘅，如果你覺得係好細嘅話，我哋嘅 bulletin 裏邊後邊都有一頁都有我哋嘅經文嘅。你可以睇我哋 bulletin 都得。經文係約翰福音嘅8章1到11節，請聽我讀出奉神嘅名。於是各人都回家去了。耶穌卻往橄欖山上去。清早又回到聖殿裏，眾百姓都到他那裏去，他就坐下來教訓他們。文士和法利賽人帶著一個行淫時被拿嘅婦人來，叫他站在當中。就對耶穌說：夫子，這婦人正是行淫時被拿的。摩西在律法上吩咐我們，把這樣的婦人用石頭打死。你說該把她怎樣呢？他們說這話，乃試探耶穌，要得着告他的把柄。耶穌卻彎着腰，用指頭在地上畫字。他們還是不住的問他，耶穌就直起腰來，對他們說：你們中間誰是沒有罪的，誰就可以先拿石頭打他。於是又彎着腰，用指頭在地上畫字。他們聽見這話，就從老到少一個一個都出去了，只剩下耶穌一人，還有那婦人仍然站在當中。耶穌就直起腰來，對他說：婦人，這些人在哪裏呢？沒有人定你的罪麼？他說：主啊，沒有。
耶穌說：我也不定你的罪，去吧，從此不要再犯罪了。今日仍然有我哋張牧師我哋嘅主任，我哋嘅堂會牧師喺我當中證道。佢今日嘅題目就係、我也不定你的罪，將時間交俾張牧師。弟兄姊妹平安。嗱，今日呢一段嘅經文，我相信你係喺教會嘅日子，你會聽過即係都唔係陌生一個孕婦被帶到耶穌基督嘅面前，要耶穌基督做一個嘅審定。到底耶穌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咁特別一個嘅場面咧？我哋翻去經文裏邊去睇一睇。於是個人都回家，耶穌卻往橄欖山去。清早又翻去聖殿裏邊，眾百姓都到佢嗰度坐下聽佢嘅教訓。喺佢經文嘅裏邊嚟到呢一度嘅時間，我哋知道咧，如果大家一路睇約翰福音嘅時候，知道呢個仍然係一個嘅節期嘅當中嚟嘅。呢個節期嘅當中仍然係喺一個叫住棚節，差唔多最後一日。之前耶穌有好多嘅講論，亦都同當時嘅人有好多嘅分享。你就發覺好多人被耶穌嘅説話嚟去吸引。於是佢第二朝嘅早晨，除咗佢晚上去咗橄欖山之後，清早佢又翻到去聖殿裏邊。耶穌佢嘅眾百姓都到佢嗰度聽佢嘅教訓。但係我哋知道喺呢段時間咧，正正就係一班嘅文士同埋法利賽人佢哋一路都喺度揾緊耶穌一啲嘅把柄，希望咧就藉住揾到耶穌嘅把柄嚟去控告佢，以致佢喺當中點唔再可以立在呢班嘅猶太人嘅面前。於是佢哋做咗一件好特別嘅事，就係捉到一個嘅行淫時被捉拿嘅婦人站在佢哋當中，對耶穌說：夫子，呢個行淫時被拿嘅根據摩西嘅律法係要將呢個人用石頭打死。你說我哋應該點樣做呢？佢哋用呢句説話乃係要試探耶穌，要得着告佢嘅權柄。耶穌佢係彎係腰喺指頭裏面寫字。其實呢個處境到底係一個咩嘅處境喺裏邊咧？如果我哋能夠明白到舊約，我哋好清楚知道咧，如果一個犯奸淫，無論奸夫或者淫婦，佢哋都係點啊？根據舊約就咩啊？用石頭嚟去掟死佢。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呢度淨係捉咗個婦人嚟。我哋唔知點解聖經冇交代，或者男人走得快咁所以淨係捉到個女嘅。咁其實整件事好似主角係呢一位嘅婦人，但係真正嘅目的卻係一班嘅文士同法利賽人，希望藉住呢一件嘅事嚟去難為耶穌，或者叫耶穌喺呢個判斷上邊嚟去有一個把柄，以致佢唔再可以喺呢笪地方裏邊再宣告因為咧，大家知道咧當時嘅猶太人仍然係被羅馬嚟去統治。根據摩西律法冇錯如果耶穌話呢個人應該係判定係咩啊？用石頭打，咁即係話點啊？如果啲人真係個個拎起嘅石頭一齊打嘅時候，咁咧當時嘅羅馬嘅長官或者當時嘅嗰啲嘅負責嘅人就會覺得猶太人喺羅馬嘅管轄底下，佢哋係冇權力去執行一個死刑嘅。即係話點啊？如果耶穌宣告判定並且執行嘅時候，耶穌就會被呢班嘅羅馬嘅兵丁或者嘅官府嚟去捉拿，因為佢違反咗羅馬嘅呢一個嘅法規。但係如果耶穌話唔使處理呢件事，跟住呢一班文士同法利賽人就大有呢個權柄，就係點啊？
你已經喺眾人嘅面前宣告唔需要遵守摩西所定嘅律法，你仲有咩資格再喺我哋呢個群體或者呢個會眾裏邊再宣告即係你係代表上帝嚟去宣告神嘅話語嚟去教導我哋呢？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嘅死結。大家知道咧，當時咧喺呢一個嘅地方裏邊咧，大家知道聖殿咧係分開三部分。三部分，第一部分就係至聖所，第二部分就係聖所，第三部分就係外邦人嘅院。如果大家有呢個少少嘅概念，所以呢個婦人被帶到嚟嘅時候，係帶到去邊度啊？當然唔會帶去至聖所，亦都唔會帶到去聖所，就係外邦人嘅院裏邊。喺呢一個當時嘅法例裏邊，亦都有啲嘅模糊嘅地方。猶太人亦都羅馬係俾猶太人有一啲嘅權柄，如果佢哋喺聖殿嘅裏邊，可以按照翻佢哋聖猶太人嘅傳統去處理、去審定一啲嘅事。當然去到處罰死刑嘅時間，佢哋冇咁嘅權柄。所以記唔記得耶穌當猶太人要去釘耶穌十字架，或者要判斷一個死刑嘅時候，猶太人都要點啊？將耶穌帶到去咩？比拉多嘅手裏邊，然後先做緊呢個嘅判決。即係話咧，猶太人自己其實好想殺死耶穌，但係佢哋都唔能夠咁做。即係話喺呢一個嘅場景嘅裏邊，係出現咗一個好特殊嘅情況，係喺一個暗晦嘅環境。呢一啲嘅律法師同埋法利賽人，佢哋係用呢一個嘅詭計嚟去希望能夠捉到耶穌嘅把柄，嚟去定耶穌嘅罪，或者令到佢嚟去收聲，唔再係喺呢個群體裏邊宣講啲咩嘢。聖經裏面就提到耶穌面對呢種嘅情況，好特別，佢就彎着腰在地上嚟去畫字。我哋知道歷來好多人咧，成日喺度做猜想，到底耶穌寫啲咩嘢？如果耶穌寫咗啲咩嘢出嚟，我哋就會簡單啲到底所以當然呢個聖經裏邊佢唔講出呢樣嘢，亦都代表呢個唔係嗰個重心。但係呢度咧，卻係講到耶穌有2次都彎下腰嚟。其實當你彎下腰嚟寫嘢唔想認，其實可能第一次耶穌就想唔回應呢個問題，唔回應呢個問題。通常有陣時，如果你人哋問你有啲嘢唔想答住，咁啊停一停嘅，講咗第二樣嘢或者咁樣，唔知係唔係？有可能係，但係咧但係啲人一而再，再而逼嘅，耶穌要做佢當要做嘅事。所以我哋經文再落去睇嘅時間咧，他們就不住嘅問他。我相信呢度聖經裏面強調就係唔止一次，你要去點啊？你應該點決定？耶穌於是就直起腰嚟，佢就對佢哋講：你哋中間邊個冇罪，誰就可以先拿石頭去打佢。呢句嘅説話就係指出一個好直接或者去針對當時嘅一班嘅文士同埋法利賽人。我相信當時文士法利賽人唔單止1-2位，佢哋帶頭跟住慫動一班人。你知道當時捉到一個淫婦，拉佢喺街上面你羞辱佢。當然好多即係趁熱鬧嘅人一路睇到底會發生咩事。耶穌就喺呢個時間講咗一句嘅説話：你哋中間邊個冇罪？如果邊個係冇，就先拿石頭打。我唔知大家有冇諗過，真係有啲人聽唔清楚耶穌講咩，真係拎起個石頭就飛咗過去都未定。但係當然呢度聖經講就冇咁，大家都聽咗，你哋冇罪。原來住棚節嘅時間都有一個背景，就係話啲人嚟到喺住棚節嘅裏邊，其實都係有一個思念，即係上帝嘅恩典之外，亦都係當中叫人去思念
佢哋自己嘅罪孽，以致佢哋能夠喺當中嚟去醒覺，嚟去回轉歸向上帝。所以當耶穌去講出你哋如果邊個冇罪嘅你哋就拿石頭去打呢一個嘅婦人。於是聖經裏面就講到佢哋從老到少一個一個嘅都出咗去，只剩下耶穌一人。點解會從老？我哋都明白到如果你人生越活得耐嘅時候，你知道咩啊？你嘅罪孽，你犯嘅罪都淨係比一個少年人你係多嘅，因為你經歷嘅人生都多。所以呢度講佢哋就明白呢句説話嚟去針到佢哋嘅生命嘅裏邊，佢哋就一個一個一個咁樣走咗出嚟。反而今日咧，好想放長少少嘅時間放喺最尾呢一段裏邊。當時只剩下耶穌一個人，嗰個婦人仍然站喺嗰度。你有冇諗過呢個嘅場景？即係如果有人捉拿你，你係嗰個即係疑犯，或者呢個係被咩？當定你罪嘅人走晒嘅時間，你走唔走啊？如果假設你係一個賊，你偷咗嘢，跟住咧捉你嗰陣時，突然間又肚痛，嗰個又突然間就跌低咗，咁啊剩翻你一個喺度，咁好正常嘅啲嘛，走啦，都冇人定你罪啦。但係你聖經裏邊去睇到呢個好特別一個嘅場景，就喺呢度，呢個婦人當所有啲人都走晒嘅時候，耶穌就問婦人：嗰啲人喺邊度？冇人再定你嘅罪咩？佢就講：主啊，冇，啲人走晒，冇人定我罪。其實佢真係可以走，因為唔需要再停留喺呢度，控告佢嘅人，要處死佢嘅人都走晒。但係佢喺呢度好特別，佢冇走到。於是耶穌就同佢講，耶穌就話：我都唔定你嘅罪，走啦！從此以後不再犯罪。其實喺呢段經文裏邊，耶穌知唔知道呢個人犯咗罪？知道，亦都知道佢有罪。呢個女士或者呢個女人佢唔離開，大家唔知諗唔諗到佢有冇咩特別嘅原因？其實佢可以走，佢可以離開，逃避，因為控告佢嘅人都走晒。但係呢度咧好特別，佢留低喺度，因為我哋知道咧喺猶太人嘅傳統裏邊，耶穌係拉比，係夫子，佢有判斷一個嘅權柄。另一方面就係邊個先能夠赦罪？唯有神耶穌基督自己，佢有赦罪嘅恩典。所以喺呢一個嘅婦人嘅裏邊，你發覺耶穌冇問佢點解你犯罪，亦都冇問佢你詳細你點解要做呢啲咁嘅嘢。耶穌只不過喺嗰度宣告，既然佢哋唔定你嘅罪，唔係你冇罪，你係真係犯咗，亦都證據確鑿，只係我唔定你嘅罪。呢度係特別講到上帝呢種嘅恩慈同埋憐憫喺裏面。佢話走啦，從此唔好再犯。呢一個係上帝對佢一個好大嘅恩典。佢唔願意帶住一個罪而去離去。佢喺呢度要被上帝一個嘅宣判，或者耶穌基督，你作為神嘅兒子，你作為地上人嘅拉比，你係咪嚟去做一個喺我生命裏邊喺呢件事裏邊，佢願意面對呢個嘅審定，最後上帝宣告耶穌基督宣告佢無罪，你走吧，唔好再犯罪。佢唔再要背負呢一個嘅罪擔而去離開。呢個就好清楚去表達佢今日喺即係肯面對
嗰個嘅罪。雖然聖經裏邊好唔清晰，即係佢冇好直接嚟去講好多嘅嘢，但係佢嘅行動就係話俾我哋聽，佢願意面對上帝親自對佢嘅一個嘅審定，而上帝佢嘅憐憫同埋寬恕，以致佢能夠喺當中嚟去得到最大嘅恩典。佢唔使一生去孭住呢個罪擔嚟去背負一生，即係話罪喺呢刻裏邊能夠被處理、被饒恕佢就喺當中得着呢一個嘅生命嘅釋放。今日好多人可能有好多嘢你犯咗冇人發現你，或者犯咗去到法官或者審判嘅台嗰啲法律嘅面前，你因為打甩咗，於是你唔需要接受呢個嘅審定但係仍然罪就喺呢個生命裏邊，你去仍然放咗喺佢嘅裏邊。今日呢位嘅婦人好特別，佢面對一個咁艱難嘅時間，上帝真係釋放咗佢，上帝讓佢唔再喺呢一個罪裏邊得嗰個嘅你去即係捆鎖佢。呢一段經文有一個好特別，呢度就係講到唔再被定罪。我哋從呢度睇到耶穌係一個憐憫嘅上帝。有人都為呢段嘅經文就話：咁耶穌係咪即係唔公義咧？喺呢度我哋只可以話喺呢件事裏邊佢嘅憐憫蓋過佢要去定罪。特別當呢一個嘅婦人有機會走，佢冇走，佢仍然留喺嗰度嘅時間，係等待上帝呢句嘅説話。我哋深信呢一個嘅信息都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幾時我哋生命裏邊真係有得罪上帝、得罪人嘅地方，我哋都願意嚟到上帝嘅面前，讓佢用佢嘅方法嚟去做判斷，以致我哋能夠從嗰度能夠走翻出嚟。願神嘅話語放喺大家嘅生命嘅裏邊。我今日一個好簡短嘅分享同埋宣講，願神嘅話語傳喺你裏邊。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將今日簡短嘅信息交在我哋嘅裏邊。求你聖靈親自喺當中嚟去動工作，讓我哋能夠睇到你係嗰位憐憫嘅上帝。喺人嘅裏邊，法利賽人同文士帶住好多嘅詭計，為要控告，為要將耶穌基督放喺一個危險嘅裏邊，甚至將一個嘅婦人作為一個嘅棋子你去為難佢、羞辱佢。但我哋知道神你係嗰位憐憫人嘅上帝，你唔再定罪。今日呢個不再定罪都放咗喺我哋生命裏邊。當我哋信耶穌為基督、為我哋嘅救主嘅時候，你嘅寶血就洗淨我哋一切嘅罪孽，以致我哋今日能夠喺你面前能夠坦然無懼嘅嚟到你嘅施恩座前蒙恩惠。主啊，我哋多謝你呢個嘅恩典。求主讓我哋仍然記住上帝嘅提醒，唔好再犯罪免得我哋再得罪你。求你潔淨我哋，幫助我哋，恩待我哋，聽我哋嘅祈禱，禱告奉主嘅名求。阿們。讓我哋一同站立去唱回應嘅詩歌《寶貴十架》。主耶穌，我感謝你，
你的身體為我而生，帶我出黑暗，進入光明國度，使我再次能看見主耶穌，我感謝你，你的寶血為我而流，寶貴是家鄉，醫治恩典榮耀，使我完全的自由，寶貴是家的能賜我生命，主耶穌，我夫婦敬拜你，寶貴是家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約，你的愛永遠不會改變。主耶穌，我感謝你，你的身體為我而生，帶我出黑暗，進入光明國度，使我再次能看見主耶穌，我感謝你，你的寶血為我而流，寶貴是家鄉，醫治恩典榮耀，使我完全的自由，寶貴是家的能賜我生命，主耶穌，我夫婦敬拜你，寶貴是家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約，你的愛永遠不會改變，寶貴是家的能賜我生命，主耶穌，我夫婦敬拜你，寶貴是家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約，你的愛永遠不會改變，你的愛永遠不會改變。大家請坐。我哋做一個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多謝你醫治我哋嘅弟兄姊妹，等佢哋能夠康復，包括 Harry 同埋 Vinny，可以翻到嚟我哋嘅崇拜當中，為此獻上感謝。亦都喺呢段時間天氣比較呢個即係毛細雨或者寒冷，亦都好多時好多病菌，求主都保守我哋眾弟兄姊妹嘅平安，俾佢哋嘅身心靈都係無恩。主啊，我哋都喺呢個時間都求你眷顧我哋個堂會俾我哋能夠喺呢一個嘅福音嘅事工上邊能夠更加嘅努力。亦都求你親自去引導更多嘅人嚟到我哋嘅當中，與我哋一齊嘅敬拜，亦都俾我哋去接觸一啲未信主嘅朋友，讓佢哋能夠喺呢個社區裏邊都得着福音嘅好處。亦都紀念呢個世界都係兵荒馬亂，所以我哋都求你喺當中賜下平安，讓呢啲嘅戰爭能夠早日嘅止息，讓人得着平安。亦都紀念喺澳洲生活嘅眾國民，我哋都知道喺呢啲生活嘅壓力、逼迫同埋消費嘅昂貴嘅裏邊，所以我哋都求你賜下
恩典讓呢個嘅政府有更好嘅政策嚟去減輕呢個人民嘅呢個嘅經濟嘅壓力。願你去垂念多謝天父聽我哋嘅禱告，奉主嘅名求，阿門。好，今日咧就冇乜特別嘅報告，不過咧都報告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嘅查經班每逢星期日嘅上晝咧9:45至到10:45，我哋會一齊查經嘅時間，我哋歡迎弟兄姊妹一齊參加喺呢個教會嘅 office 裏邊咁就其他嘅事項，大家可以睇一睇一啲嘅代禱冇乜特別。好，咁咧家事分享今日完咗一陣，有少少嘅茶點，大家可以彼此嘅分享。我哋一齊就站立，我哋一齊唱3-1頌。在愛中珍視一上帝，他因着存留不止息，全地眾生。信心領受祝福，願賜平安嘅神親自使你哋全然成聖，又願你哋嘅靈與魂與身體得蒙保守，在我哋主耶穌基督在你嘅日子完全無可指責。阿們。好清楚，願神賜福大家，今日嘅聚會嚟到